收到90都得。佢有我記得好似有唔知10% 嘅過咗之後先告你㗎嘛，超出10%。佢就算係罰錢都係罰200蚊啫嘛，定唔知幾廿蚊啫嘛，好似。你唔超得太過分。九吉出口入。前面大陸關啦，打尖咯，啲澳門車喺嗰度過㗎嘛。我都唔知咁急做乜。你早一架過同遲一架過有乜分別咧？